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iana。咁咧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個開心嘅消息啦，就係、我星期一去咗做最終嘅 PET scan 啦，然後尋日去見醫生睇 report，咁就話我已經冇晒任何癌細胞啦，同埋就係好返啦，冇事啦，醫生都話。咁同一日我就已經拆咗 PICC 啦。咁樣拆個過程係超快喎，醫生就咁一條就咁戴住手套，然後掹出嚟，就1分鐘內搞掂，都唔使半分鐘，都唔使。咁就超開心咯！我尋日真係。咁我都分享下 before 同埋 after 啦。咁一張你見到呢，就係、今年4月確診之前做嘅 PET scan 啦。咁另一張呢，就係啱啱星期一做嘅 PET scan 個 result。咁你見到呢，4月份嗰陣同而家嗰個對比真係好大。4月嗰陣呢，就上半身係着晒燈咯，勁多唔好嘅細胞。咁而家已經清晒啦，見到。咁身體狀況方面呢，我覺得係精神係比以前好好多嘅，即係比起確診之前呢，都係好好多，同埋食慾都好好多。咁 so far 都各方面都唔錯咯，冇話有特別嘅唔舒服嘅地方嘅。咁體力呢，咁我暫時都未去真正去跑過步啊。咁即係冇做啲好劇烈嘅運動，咁但係出街又出成日街呢，咁又唔覺得體力上有太大嘅分別咯。咁係咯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咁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，拜拜。